好啊，有盧法亨咧同大家講奇異個案分享啊。咁今集亦都係啦，請到我位好朋友 Iris 啦，咁佢就同大家分享一個親身經歷啊。大家又有冇試過喺夢境夢見親人呢？咁有請 Iris 講佢嘅親身經歷奇異個案。大家好，咁咧我今日再分享一個故事咧，係關於我親人嘅。咁咧係關於我叔叔嘅。喺我中學嘅時候咧，咁我叔叔因為咧癌症咧，佢就離世咗。喺我叔叔未出殯之前咧，咁有一個晚上啦，咁我瞓覺嘅時候，因為我屋企咧就住喺一個公屋，咁咧上下隔床嘅，咁我哋個床頭咧就有一道門啦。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個廳同埋房咧就分隔咗，咁而喺個廳嗰度咧行5-6步度咧就出咗個大門㗎啦。咁嗰一個晚上咧，就當我喺度眯埋隻眼未瞓着嘅時候咧，咁我就發現咗突然間咧，點解我叔叔咧好似喺我個廳嘅中央又望住咗我個房嗰個位置，咁我就諗緊，咦？點解我哋閂晒門又鎖晒鐵閘，我阿叔都入到嚟我屋企嘅咧？咁我正喺度諗緊嘅時候咧，咁我阿叔咧就彈咗出去個門口嗰個鐵閘個位，但係咧就照係望住我哋屋企門口。咁我就奇怪啦，咁我心入邊咧就諗緊，咦？點解阿叔喺屋又彈咗出門口，跟住企喺個門口又望住我？究竟係發生咩事呢？咁我阿叔咧就同我講啦，即係其實咧我哋嘅對話咧好似心靈對話咁，唔係有聲音嘅。咁我阿叔就同我講啦，哦，你屋企個地主唔俾我入嚟。咁我就望一望我阿叔啦，我就話，哦，個地主唔俾入嚟。咁我阿叔就企喺我屋企個門口，再想入嚟嘅時候咧，佢又好似俾人阻隔彈翻出門口。咁我阿叔咧就企咗喺個門口度，又唔肯走喎。咁我就望住我阿叔，我就問佢：其實你係要揾我，定還是你有咩講呢？因為嗰時候呢，其實我雖然呢就中學生啦，但係我都知我阿叔死咗㗎啦。咁我就覺得奇怪啦，我阿叔又未出殯嗰時呢，因為要搞一個出殯呢，都要2至3星期嘅。咁我阿叔喺呢個時間呢，佢就無端端喺我未瞓着之前，佢又同我講嘢。咁我阿叔只係咧講咗一句説話嘅啫，佢話：唉，我好唔捨得我啲仔女。咁我就望住我阿叔啦，佢又講咗一次，唉，佢擰下頭嘅喎，唉，我真係好唔捨得我啲仔女。咁因為點解我阿叔會咁樣講呢？因為當時咧，我阿叔係有3個小朋友嘅，佢最大嘅小朋友咧，佢只係2、3年級。最細嗰個咧係1歲，啱啱可能1歲，識得行嘅啫。咁我叔叔咧就係佢好中意仔嘅，因為佢最尾咧係生咗個仔，跟住然之後發現佢有癌症，咁佢就離開咗呢個世界。所以佢咧就第3次再同我講，我真係好唔捨得我啲仔女。咁佢講完呢3次唔捨得仔女之後咧，咁佢就走咗啦。咁我當時咧後尾我就瞓着咗啦，到第2朝我就同我媽咪講，我話：琴晚好似見到阿叔喎，阿叔猛咁同我講咗3次話唔捨得啲仔女。咁我就覺得，我都係聽咗啫，我都唔知，因為喺我小朋友嚟講，我都冇能力可以做啲乜嘢嘢。咁我叔叔可能1-2個禮拜到啦，咁我叔叔咧就出殯啦。咁原來咧我媽咪咧已經將我見到阿叔呢件事咧就話咗俾佢太太我阿嬸聽。咁當時咧去到設靈嘅時候咧，咁我嬸嬸咧就同我好緊張，見到我，佢就話：唉，你媽咪話俾我聽咧，你見到阿叔喎。咁我話：係啊，咁我就咁同佢講啦。咁我阿嬸嬸咧就好緊張，捉住我同我講：你見到阿叔同你講咗啲咩啊？跟住我就同佢講話，阿叔咧淨係講咗1句説話，佢講咗3次，淨係話：唉，我好唔捨得我啲仔女。跟住我嬸聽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咁我嬸咧就好激動。跟住佢就捉住我隻手，就同我講：嗰個真係你阿叔嚟嘅。咁我望住我阿嬸，佢就話：
呢個真係你阿叔嚟嘅，因為咧你阿叔喺臨最尾嘅時候喺醫院，因為佢由患病至佢離開咧，其實佢冇乜出過醫院，一路都係住緊醫院。咁咧佢喺最後嘅時候咧，佢猛咁同我阿嬸講，我真係好唔捨得我啲細女，所以我阿嬸一聽到我講呢句説話，佢完全相信我係見到我阿叔。所以呢件事咧，雖然發生咗咁耐咧，但係我都好深刻。呢件事對我嚟講，咁同埋就係、亦都證實咗，咁你阿叔翻嚟，但係因為你有地主喺屋企，安有地主，咁佢就入唔到嚟你屋企。咁啊，呢個大家又有冇咁樣嘅經歷呢？因為如果有咁嘅情況底下，咁可能有啲朋友話：啊喺屋企咧咁多年嚟咧，都冇夢到已經去世嘅屋企人。咁啊，有好多朋友咧都有講過呢一樣嘢。咁啊，亦都咧有啲個案咧，就係佢話啊，我醒起啦，佢唔記得咗去遮翻塊布，因為已經過咗出殯嘅日子啦。喺個地主嗰度門口嘅土地用紅布遮住咗啦，咁跟住佢遮咗之後，第3晚啫，佢就即刻咧夢見佢自己去世嘅老公，咁啊夢見佢啦，咁就話好耐想翻嚟都翻唔到嚟，唔俾我入嚟啊！咁佢仲有啲口音咁啊，跟住佢嘅太太咧。咁啊一聽到，就算唔使睇，佢好似喺佢側邊講嘢，咁啊翻嚟睇你都睇唔到，咁啊跟住一聽咧，佢就知道係佢老公啊，直情聽聲就已經知道。咁佢哎呀唔醒起啊，唔醒起咧又有安有神位咧，就唔記得咗咧要遮翻佢啊咁。咁啊大家有冇咁樣嘅情況？有冇咁嘅經歷咧？如果有嘅話，希望大家都一齊分享下。好啦，今集講到呢度，下一集呢，咁仍然都係 Iris 我嘅好朋友同大家分享另一個佢親身經歷嘅奇異個案啦。大家唔好忘記 subscribe、like and share 啊！麻煩大家撳個鐘仔，下一集見，拜拜。